我唔知點解，硬係有啲友仔喺我評論區話我吹水強打嘅係青銅角。我本嚟係唔想去解釋嘅，因為撐你嘅人佢唔會質疑你，而質疑你嘅人你點解釋都冇用。嗱，呢個框框你哋自己睇下。雖然我吹水強係唔好似人哋咁打過1萬幾千星嘅角，但憑住我不屈不撓嘅努力同精湛嘅吹水技巧，今時今日嘅我喺500分以上嘅高端角絕對都可以話係獨當一面。唔信你睇，啲小明佬講嘅嘢可能會呃你10年8年。你俾分零鐘我吹水強就證明俾你睇。呢期對線嘅係司空震，係咁意先同佢碰下，試試佢一拳有幾重先。試到啦就即時切分嚟，冇戀戰，因為依家仲未到搏命嘅時候，先分佢保個狀態，再出嚟慢慢炮製佢。咁眾所周知，阿司空震條契弟的確係好強嘅，不過佢今日遇到我，算佢遇到我啦。睇到未？啲性感嘅小心法爭啲打死條兵士，但我突然間醒起，我係嚟自由你嘅，唔係清兵嘅。趁佢唔覺，劈佢一嘢對走。嗱，佢開始咁啦，開住個大追住我嚟丙。不過你中計啦，嗰隻羅順劈攞你命3000。雖然攞咗佢一血係個好嘅開始，但敗在好景太短。就係啱先，我突然間有啲撩急，顧住抽條褲，一唔覺意俾個老班仔一炮射瓜咗。但係唔緊要，我嚟報仇啦！瓜仔來成劈，喂，咁都俾佢閃走。條死仔唔係充咗錢係嘛？死得啦！班死仔隊友又發晒投降，我都仲未開始咧，你哋就頂唔順啦！費事隨佢哋，等我試多王呢個老班仔，睇佢究竟係咪充咗錢。哇操！我睇你閃過嚟咁密，我頂佢個肺咯！佢哋成村喺度啊，仆街！呢部真係碌場咯，局勢開始慢慢有啲失控。不過好彩，失控嘅只不過係局勢，又唔係我吹水強。儘管個局面早已千瘡百孔，但都仲有一個男人，佢左手一把刀，右手又係一把刀，喺背後默默咁戰鬥。或者呢個時候你見到佢好似個無頭烏蠅咁轉嚟轉去，你會覺得佢好傻，開個下鋪重新嚟過咪好咯，使唔使咁搏㗎？嗱，呢個就唔係搏唔搏嘅問題，而係印證自己得唔得嘅問題。我之所以咁堅持，唔係因為乜嘢，而係想話俾大家知，遊戲可以輸，但對抗路，你幾時見我有輸過啊？